開一盒大蜘蛛人啦，未開過嘅。咁咧點解會有大蜘蛛人咧？就係喺一個暑期班啦，裏面玩遊戲啦。咁冠軍咧就有4個人仔嘅。咁我有3次冠軍，兩次亞軍啦，所以咧我有18個嘅，18個人仔係嗰個暑期班裏面最高分啊嘛，所以咧就會俾咗我哋呢盒呢個唔知乜啦。咁今日咧就會開呢盒咧，仲會介紹埋氣球嗰啲嘢啦。係啦，咁有膠紙嘅，我已經準備咗戒刀啦。有膠紙啊，唔係呢度，係呢度有膠紙，膠紙整住咗，真係有㗎。佢照先得啊！喺呢度，下面都有黐住咗。係啦，咁依家開啦。呢度咁開啦。得，冇問題，果然係冇問題。得，好，得，開咗啦。咁真係好期待裏面有乜啊？裏面咁嘅喎，有呢啲，係啊，裏面咁嘅，咁褪後啲啦。哇，太多嘢咯喎，點炆啊？炆咗乜啊？我點炆啊？塞住炆咗細嘅嘢，卡住咗咯，係成個嘢卡住咗，整唔出嚟。拎到啦！哇，成個模型咁喎，唔係，係直情係模型啊！哇，開到啦，通啦！咁呢條片應該會分 part 1同 part 2啦，有可能會分，因為咧呢啲太多嘢砌啦。咁說明書有冇㗎？好，有說明書嘅。咁呢個有呢個啦。咁開咗呢啲先，開個膠袋先啦。好得。係啦，好啦。咁今日真係好興奮啊！說明書，依家開。好，哇！真係好好玩啊！唔知道砌咗出嚟會點呢？真係好期待。喂，唔係咁難開係嘛？喂，真係好難開喎。點開好啊？咁樣繼續。唔係啊嘛，開唔到。我唔會就咁放棄嘅。咁請大家等一陣先。戒咗係咪得啦？容易啊，咁都開到喎，真係天才。開咗啦。哇！呢度，咁我開咗風扇先啦。哇！因為依家咧超熱㗎。開啦，好，開咗風扇真係涼爽到冇人有。
咁呢啲點啊？有風扇整唔到喎。呢啲擺翻落膠袋裏面先啦，擺喺呢個大嘅膠袋裏面啦。呢啲貼紙咧，等人先貼啦，睇咗個圖先啊！哇，點啊？哇，係咪難整咗啲咧？係咯。咁段片實要分拍㗎啦。咁扭咗呢啲扭出嚟先啦。點扭好啊？好，屈斷晒呢啲嘢咪得咯，真係容易。哇！夾我隻手啊，係好得冇問題。哇！係實要分拍㗎啦，係一定要㗎。哇擦！好黏。哇！好得。呢個係嗰個乜啊？應該係要用力可以開到嘅發射，好多啊！好啊，咁多開到，唉，垃圾就大把啦。哇，好多啊！唉，哇擦，好痛啊！痛到乜啊？咩嚟㗎？要砌砌嗰啲我係唔擅，砌嗰啲我算擅長。我操！哇！咁我就叫。好難整。咁你幫我整啊？我唔識。一齊整啊！一齊炆。咁我叫咗一個特別嘉賓嚟幫我炆嘅，係一齊炆啦。我炆呢個啦，細嚿啲啦。啲唔好擺喺度先，擺住喺度先。好，仲有一個就開完。哇！咁快7分鐘，哇！吉死我！好痛啊！嗰度穿窿啊！哇！呢啲好危險㗎。係咯，要用嗰啲夾開佢先得㗎。但因為我唔想咯，唯有用暴力嘅解決呢啲問題。Yes， 整完一個。飛走咗。喺度。唉。對鞋啊！哇！超多嘢。俾我整到飛走咗。呢個係手嚟㗎。係。黑。哇！好得，冇問題啊！哇塞！得啦呢個。好啦。柴黃色。哇！地細。咁就好快就整好啦。黃色油嘅。8分鐘啦。黃色油油你嘅，圓圓你。咁啫，有個人已經開咗啦，特別嘉賓已經開咗2個、3個啊，係有3個，好似3個定2個啊？2個啫。我唔知咯。哇！你開嘅係細啊嘛。係啊。哎呀，掹唔到咯，油到細好滑咯，我想講。哇！好油啊，咁細個。一定要分 part。咁咧去到 part 2嗰時咧，我會掹晒呢啲掹出嚟嘅，係啦，就會見到我掹出嚟嗰啲啦。好難掹啊！我掹嗰個黃色咧，不知幾咩啊，好滑啊！哇！喂，點啊？掹唔到啊！喂，唔係咁樣講嘢啊！你唔應該好得。你唔好掹咗佢啊！哇！扭下就得。係啊，扭下就得㗎啦。我覺得我隻鞋
紅色大把，開咗紅色先啊！唔好，我開咗呢個。黃色同黃色唔好分，唔好乜啊！哇！一整就得。黃色同黃色一齊啊！知道。紅色同紅色一齊啊嘛。哇！真係第一次有呢啲嘢咯，係咯，係第一次啊！因為我都唔會砌呢啲嘢咯。哇！紅色有呢個劍嚟，就係唔係劍，係嗰啲要發射嗰一掹出嚟又撳出去就會有噶啦。唔係係無形機械人咩？唔係啊，大係喎，豬人啊！而家就哇！呢啲好容易，呢啲好好痛啊！哇，好痛啊！大家小心啲啊，超痛！唔好學我咁樣直接用手整啊！因為用手整咧，真係痛死喎！係啊！哇！差！哎呀，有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使唔使掹㗎？哇！急死我，嚇死人兩啦！個圓圈使唔使掹㗎？要啦，唔停。好，冇問題啊，簡直係。哇！呢度就係一個圓圈，唔好整唔見喎個圓圈。圓形。哇！好得冇問題。不過呢個點咧？哇！係咪應該係要咁樣得冇問題啊，簡直係。搖下搖鬆佢就得㗎啦，係咯，好補啦，黑色就冇晒啦，剩翻紅色啊。掹啊！紅色。你紅色你掹啦，痛到死！紅色油咩喎？哇，都係有啲油。係啊，黃色最油啊，黃色。唔好黐埋一齊啊！哇，第一次整啊！小心呢個油。咁12分鐘啦，咁拍唔完啦，咁12分鐘加唔到入去。係啊，會加唔到入去㗎，咁搣完呢個就搣晒㗎啦。好，搣晒啦。唔係喎，仲有一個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，就俾個 like 我。係啦，咁如果中意呢段片咧，就俾個 like 我哋啦。咁想睇下一 part 咧，就喺右上角撳個訂閱啦。拜拜。拜拜。